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依家就好多人想揾啲400萬以下細碼嘅嚟到收租啦，因為銀行嘅息就少咗啊嘛。咁啊，帶大家睇下一個一房單位。咁咧，另外有個兩房連儲物室嘅單位咧，我覺得都值得推介嘅，幾抵嘅價錢。咁啊，即刻帶大家上去睇下啦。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一個 Wetland Seasons Park 嘅一房單位，實用面積咧318尺。咁啊，即刻帶大家睇下。咁一入門口咧，右手邊就有一個發展商原裝嘅廚房啦，配備咗雙門雪櫃。咁咧，佢就算一房單位咧，佢都唔係俾啲酒店式細雪櫃俾你嘅。咁啊，洗衣乾衣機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蒸盤、電磁爐，一個垃圾桶。咁啊，有個伸縮飯台嘅，佢房半或以下咧，佢就有個伸縮飯台，最長咧就可以拉到嚟呢度咁上下嘅，都好長嘅。咁啊，下邊仲有個微波蒸焗爐啦。咁啊，行入少少，嗱，我哋睇埋個洗手間，原裝洗手間。咁啊，幾房嘅設計，咁啊，兩房、一房、三房咧，個洗手間都係咁嘅樣噶啦，咁嘅大細噶，唔會話一房咧特別細咗嘅。咁啊，沖涼都唔會話好逼貼咁咯。行入少少，我哋睇埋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喺呢邊。主人房係啦，咁啊呢度擺咗5隻床啦，其實佢就應該打橫擺會好少少嘅，咁啊搞到間房好似唔好大咁。其實佢哋一般兩房嘅主人房咧，個空間仲會大少少嘅，因為佢咧就冇工作平台啊，就唔使話留翻嗰個位咧出去個工作平台。咁啊，5隻床打橫擺，跟住衣櫃、書台或者梳妝台咧，絕對係夠擺嘅。咁啊，出翻嚟客廳，咁啊擺咗張咁大嘅3座位梳化，咁呢度其實係仲夠位擺餐台嘅。咁啊，電視機啦，電視櫃啦，係啦。咁出嚟睇埋個景，咁啊對面天晴村有幾間學校，咁啊遠少少就嘉湖山莊啦。咁對面就係有個添一商場啊，咁啊下邊有街市，咁啊買嘢食嘢，餐廳乜都有噶啦。咁依家咧，好多人就想揾啲400萬以下投資收租啲細單位咧，咁呢啲就啱晒噶啦。咁啊3X萬有興趣叫我帶嚟睇下，咁啊價錢咧仲有得傾，有驚喜嘅。